要理綜合問答。父啊，永生就係認識你唯一嘅真天主，同埋你所派遣嚟嘅耶穌基督。我哋嘅救主天主願意所有嘅人都得救，並且得以認識真理。除咗耶穌嘅名字之外，無論憑邊一個，絕無救援，因為喺天下人間係冇賜下到其他嘅名字可以使我哋得救嘅。無限美善幸福嘅天主，純粹為咗慈愛嘅計劃，自由咁樣創造咗人，令到佢分享自己幸福嘅生活。為此，佢喺各時各地與人長相左右，佢召叫人，幫助人去尋找佢，認識佢，並且全力咁愛慕佢。佢集合咗所有因罪而四散嘅人嚟到佢嘅屋企，即係教會。喺時期屆滿嘅時候，佢派遣咗自己嘅兒子嚟到作贖世救世者，完成這一切。喺基督內，藉住基督，天主召喚人喺聖神裏邊成為佢嘅兒子，作佢幸福生活嘅繼承人。卷一，信仰的宣認。卷一分為兩部分，第一部分我哋討論人對天主嘅信仰，第二部分係討論有關基督徒信仰嘅重點。第一部分，我信，我們信。第一章，人可以遇到天主。點解要講天主呢？人因着佢嘅本性同埋召叫，係一個宗教性嘅存在，從天主嗰度嚟，就到天主嗰度去。人嘅受造係為生活於天主嘅共融裏面，喺呢個共融之中，人揾到自己嘅幸福。人藉住自己嘅理性，可唔可以認識天主呢？人藉住自己嘅理性可以認識天主，細心聽受造物嘅信息同埋自己良心嘅聲音，人就可以確定天主嘅存在啦。咁樣，我哋可唔可以談論天主呢？可以，從受造物嘅好多完美事物之中，從無限完美嘅天主所留落嚟嘅痕跡之中，我哋都可以談論天主。即使我哋有限嘅語言唔能夠講盡天主嘅奧秘。第二章，天主嚟尋找人。天主有冇跟人講過說話？天主出於愛，曾經將自己啟示俾人，賜予俾人。咁樣，人對自己生命嘅意義同埋目的嘅所有疑問，天主都俾出豐富而有決定性嘅答覆。咁天主幾時跟人講過說話呢？天主首先向我哋嘅始祖顯示咗佢自己，喺佢哋犯罪之後，天主又許下救恩，訂立盟約，最後仲派遣自己嘅兒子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上邊，充分咁啟示自己。天主嘅啟示又保存喺邊度呢？保存喺聖經同埋教會嘅傳承裏面。聖經同埋教會嘅傳承，咁聖經係乜嘢嚟㗎？
聖經係一系列由天主默感所寫成嘅書，包括舊約嘅46卷同埋新約嘅27卷。咁聖經嘅作者又係邊個呢？作者係天主，係佢默感一啲人寫作嘅。咁樣我哋就可以確切知道佢哋所寫所教嘅救恩真理係冇錯嘅。教會傳承又係指乜嘢呢？教會傳承係主基督同埋聖神託付俾宗徒們嘅訓誨，而呢一啲訓誨由宗徒們開始一直流傳到我哋。咁邊一個有權威咁樣去解釋聖經同埋教會嘅傳承呢？只有天主教會活嘅訓導權，即係教宗同埋佢相連嘅主教們，可以權威性咁樣解釋寫低落嚟同埋傳落嚟嘅天主聖言。第3章，人對天主的回應。人點樣答覆天主嘅召叫啊？人主要係藉住信德嚟到答覆天主嘅召叫。信德係乜嘢嚟㗎？信德就係理智同埋意志對天主啟示嘅依附。為咗得救，一定要信咩？為咗得救，必須要有信德。就好似天主親自講過，信而受洗的人必將得救，不信的必將受審判。咁有冇一個簡短嘅格式講出我哋該信嘅真理呢？有嘅，信仰嘅真理有好幾種格式嘅。最短而又最老嘅格式之一就係所謂嘅宗徒信經啦。我信全能的天主父，天地萬物的創造者。我信父的唯一子，我們的主耶穌基督。第2部分，基督徒信仰的宣認。第1章，天主父。我信全能的天主父，天地萬物的創造者。天主係邊個啊？天主啟示自己就係嗰一個全有者啦。佢讓人認識到佢就係真理，佢就係愛。我哋信仰嘅主要嘅奧秘係乜嘢啊？係至聖聖三嘅奧秘。只有天主能夠讓我哋知道佢嘅自我啟示，佢就係父、子同埋聖神啦。我哋點樣知道呢個奧秘呢？我哋從耶穌嘅話之中可以知道呢一個奧秘，亦都經過天主聖子嘅降生成人同埋聖神嘅被派遣而知道㗎。可唔可以將呢個奧秘綜合咁樣講出嚟啊？天主教信仰係在於敬拜聖三之中嘅唯一天主同埋呢一個唯一中嘅聖三，位格上邊冇混淆，而本體上邊呢就冇分離喎。父有父嘅位格，子呢就有子嘅位格，聖神有聖神嘅位格。但係父、子同埋聖神嘅天主聖體係唯一嘅，榮耀係相等嘅，而尊威呢亦都係同樣永恆嘅。天主有3個位格，咁有3個唔同嘅行動啊？唔係，天主嘅位格喺本體上不分，喺行動上亦都不分。但係喺天主嘅唯一行動上，每一個位格顯示佢喺聖三之內嘅特點，特別係喺聖子降生同埋聖神降臨呢2個派遣之上。我哋與至聖聖三嘅關係係點樣噶？我哋經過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嘅洗禮恩寵，被召有份於真福聖三嘅生命。雖然喺呢個塵世裏邊依然係信仰模糊不清啊，但係死後就會喺永恆嘅光明裏邊噶啦。我哋話天主係全能嘅，係咩意思呢？意思係話
為天主嚟講係冇不可能嘅事。只有天主父係造物主咋？父跟子跟聖神同樣都係造物主，雖然將創造特別歸俾父啊，但係信仰嘅真理依然都係父、子同埋聖神係唯一嘅，唔可以分割嘅，同埋創造嘅本源。天主唔得唔創造呢個宇宙啊？唔係，天主自由咁、直接咁喺冇任何助手嘅情形底下創造咗呢個宇宙。創造到底要表示啲乜嘢呢？創造係話引出一個原來唔存在嘅東西，而使到佢存在。換句說話講，就係從無中換出有來。天主點解要做咗呢個世界啊？天主創造呢個世界係為咗顯揚同埋分施自己嘅榮耀，讓佢嘅受造物都分享到佢嘅真理、慈善同埋美麗。呢一個就係天主藉住創造萬物所要顯示嘅榮耀啦。天主嘅照顧係在於乜嘢啊？在於天主用智慧同埋愛情所做嘅種種安排，用嚟引領受造物達到佢哋嘅最後目的。點解天主有許可惡嘅存在呢？天主容許物質惡同埋倫理惡嘅存在係一種奧秘嚟㗎。佢喺自己嘅兒子耶穌基督死而復活，以戰勝惡嘅奧蹟上邊加以說明。信仰俾我哋確定咗，除非能夠從惡之中引出善嚟啦，否則天主係唔會容許惡嘅存在。至於係點樣啊，我哋就只有喺來世永生嘅時候先至會知道啦。只有呢一個可見嘅宇宙咋？唔係，仲有眾天使同埋離開人體嘅人靈嘅不可見世界。天使？天使係乜嘢啊？天使係一啲純靈性嘅受造物，佢哋不停咁光榮天主，並且為天主對其他受造物嘅救援計劃而服務。佢哋圍繞住佢哋嘅主基督，特別係喺天主拯救世人嘅使命上邊為佢效忠。人係由乜嘢塑造成噶？人係靈魂同埋肉身嘅合一體。信仰嘅道理肯定咗，靈性嘅同埋不死嘅靈魂係直接由天主創造嘅。天主造人嘅情況係點樣嘅呢？啟示話俾我哋聽，男人同埋女人喺犯罪之前嘅聖德同埋正義嘅境況。由於佢哋同天主嘅友誼，佢哋喺地堂裏邊嘅生活係幸福嘅，亦都唔需要受苦，當然亦都唔會死啦。咁人係咪停留喺佢受造時候嘅情況呢？已經唔係啦，人從佢得天獨厚嘅情況之中墮落咗，犯咗罪，呢個就係所謂嘅原罪啦。咁人係咪第一個犯罪嘅受造物呢？唔係，喺人之前已經有一啲天使犯咗罪而成為咗魔鬼㗎。咁嗰啲天使佢哋喺乜嘢事上邊犯咗罪啊？撒旦同埋其他嘅魔鬼墮落咗，係因為佢哋自由咁樣抗拒服侍天主同埋天主嘅計劃。佢哋反對天主嘅選擇係無可挽回嘅。佢哋引誘人同佢哋一齊抗拒天主。咁人類嘅始祖又喺乜嘢事上邊犯咗罪呢？被天主建立喺正義境況上面嘅人，受到惡者嘅引誘，從歷史嘅開始就濫用咗自己嘅自由起嚟反抗天主㗎喇，並且佢哋仲企圖喺天主之外達到自己嘅目的添。咁第一個罪嘅後果又係乜嘢呢？亞當用始祖嘅身份，因為自己嘅罪失去咗佢原本唔單單係為自己，仲為所有嘅人由天主手中接受翻嚟嘅聖德同埋正義。咁第一個罪為亞當嘅子孫有冇後果噶？亞當同埋厄娃俾佢哋嘅後代傳下咗，俾佢哋第一個罪所傷害咗嘅人性，從此就唔再有原始嘅聖德同埋正義。
呢一種缺乏就叫做原罪啦。原罪嘅後果又係乜嘢呢？原罪嘅後果係人性喺能力上邊變得軟弱，屈服喺無知、痛苦同埋死亡嘅權勢之下，並且傾向於罪惡。而呢一種傾向就叫做偏情啦。咁人嘅處境就冇希望啦。唔係，因為基督戰勝罪惡嘅勝利，俾我哋帶嚟嘅好處超過罪惡所奪去嘅。就好似羅馬書所講，罪惡喺嗰度越多，恩寵喺嗰度就會格外豐富。第二章，耶穌基督。我信父的唯一子，我們的主耶穌基督。耶穌呢個名係指乜嘢啊？耶穌呢個名係話天主拯救。由童貞瑪利亞誕生嘅嬰孩就叫做耶穌，因為佢要將佢嘅人民從佢哋嘅罪惡之中解救出嚟。咁基督呢個名又指乜嘢呢？基督呢個名係話付過油的，或者係默西亞。耶穌就係基督，因為天主用聖神以及能力祝聖咗佢，而佢係應該嚟嗰一位，亦都係以色列人民所期盼嘅對象。天主子又有咩意義啊？天主子呢個稱呼係講出耶穌基督同佢嘅父天主之間嘅唯一同埋永遠嘅關係。佢係父唯一嘅兒子，而佢自己呢，亦都係天主噃。而做基督徒嘅就必須相信耶穌係天主子。咁主呢個稱號又有咩意思呢？主嘅稱號係指出咗天主嘅崇高，承認並且呼喊耶穌係主，就等於相信佢嘅天主性啦。正如聖保祿宗徒致格林多前書有講過，冇人能夠話耶穌係主，除非佢係喺聖神嘅推動之下。我信他因聖神降孕，由童貞瑪利亞誕生。咁所以耶穌跟其他人唔同咯。耶穌唔同於其他人嘅地方，係因為佢係父嘅獨生子，亦即係永在嘅聖言。換句說話講，佢就係父嘅話同埋本體嘅肖像。佢降生成人，唔失去從永遠就擁有嘅天主性，喺天主所定嘅時刻取咗人性。所以耶穌係真天主，亦都係真人，係咪？耶穌基督喺唯一嘅天主位格之內，係真天主，亦都係真人。因此，佢係天主同人之間嘅唯一中保。耶穌嘅天主性同埋人性會唔會互相混淆㗎？唔會。耶穌基督有兩性，即係天主性同埋人性，係唔會互相混淆嘅，而喺天主子嘅唯一位格裏邊相合。喺耶穌基督裏邊，亦都有人嘅理智同埋意志嘛。耶穌基督既然係真天主，亦都係真人，當然就有人嘅理智同埋意志啦。但係喺天主嘅理智同埋意志之下，兩者就和諧一致啦。而佢嘅意志係佢同埋父，仲有聖神所共同擁有嘅添。咁樣降生成人係指乜嘢呢？降生成人係天主性同埋人性喺永遠聖子嘅唯一位格裏邊奇妙合一嘅奧蹟。關於耶穌嘅母親，我哋知道啲乜嘢呢？喺厄娃嘅後裔之中，天主揀選咗童貞瑪利亞做自己兒子嘅母親。佢充滿聖寵，係救贖大業最傑出嘅果實。喺瑪利亞受孕嘅第一剎那，就受到完整嘅保護，唔受原罪嘅任何污染。而瑪利亞嘅一生歲月，亦都同任何嘅本罪無緣。咁可以話童貞瑪利亞係天主嘅母親，係咪？係啊，而且仲應該話童貞瑪利亞係天主之母添，因為瑪利亞係降生成人嘅天主嘅永遠聖子嘅母親，而聖子本身就係天主啦。瑪利亞係出世童貞，係咪？
瑪利亞喺懷孕佢嘅兒子嘅時候係童貞，懷孕期、生產嘅時候以及做母親嘅時候都係童貞，永遠嘅童貞。佢整個嘅存在都係主嘅婢女。咁福音上面話耶穌嘅弟兄，咁指邊個啊？按照舊約慣用嘅說法，耶穌嘅弟兄就係指佢自己嘅一啲近親。童貞瑪利亞喺佢兒子嘅救贖工程上邊有冇份㗎？童貞瑪利亞用自由嘅信德同埋服從協助咗人類嘅救援，而佢代表咗整個人類講出咗願照你的話成就於我吧。咁所以佢係用佢嘅服從成為咗新厄娃，成為咗眾生之母啦。耶穌喺世上邊嘅生活為我哋有咩意義呢？耶穌嘅全部生活係一個不斷嘅訓誨，佢嘅緘默，佢嘅奇蹟，佢嘅舉止，佢嘅祈禱，佢對人嘅愛，佢對弱小者同埋貧困者優先嘅愛，佢為救贖世界甘願接受十字架嘅犧牲，以及佢嘅復活，都係佢聖言嘅實現同埋啟示嘅完成。身為耶穌嘅門徒，我哋應該做啲咩呢？我哋應該肖似佢，喺自己身上塑造耶穌嘅肖像，亦即係話我哋已經被捲入佢生命嘅各項奧蹟之中，與佢息息相關啦，同佢一齊死，同佢一齊復活，直到我哋同佢一同為王。點解耶穌要接受撒旦嘅誘惑呢？曠野中嘅誘惑係顯示咗耶穌係謙遜嘅默西亞，佢憑住完全依附天父嘅救恩計劃嘅決心，戰勝咗撒旦。耶穌同埋天主嘅國之間有乜嘢關聯啊？天主嘅國即係天國，係耶穌基督喺世上邊揭開序幕嘅。天國喺耶穌嘅說話、行動同埋耶穌本身清楚咁樣向世人顯露出嚟。教會就係呢個國度嘅嫩苗同埋開端，國度嘅鎖匙交給咗俾伯鐸同埋佢嘅繼承人。耶穌改變咗面容有咩意義呢？耶穌改變面容嘅目的係面對苦難堅定宗徒們嘅信德。登上高山就係準備登上加爾瓦略山。教會嘅頭基督顯示咗佢嘅身體教會喺聖事中所含有嘅同埋所放射嘅榮耀嘅希望。耶穌係咪甘心咁樣接受苦難㗎？係啊，耶穌係自願咁樣走到去耶路撒冷，雖然佢知道因為罪人們嘅強烈敵意，佢會喺嗰一度死於暴力。他在比拉多執政時蒙難，被釘在十字架上，死而安葬。點解耶穌要遭受一啲猶太人嘅反對啊？因為耶穌做咗一啲事，好似係赦免罪過咁啦，目的就係啟示佢就係天主救主。有啲猶太人因為唔承認天主可以成人，但係喺耶穌身上見到一個自稱天主嘅人，所以就判斷佢係一個褻瀆者啦。話耶穌為我哋嘅罪而死，有咩意思呢？係表示我哋嘅救恩係嚟自天主對我哋主動嘅愛，因為係佢愛咗我哋，並且派遣自己嘅兒子嚟做我哋罪過嘅贖罪祭。的確係天主要喺基督之內使到世界同自己和好。最後晚餐有咩意義啊？耶穌喺十字架嘅祭壇上邊，為咗我哋嘅救恩，自由咁樣奉獻咗自己。喺最後晚餐之中，佢顯示咗呢一個恩賜，並且首先將佢實現。佢向門徒咁樣話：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而交出的。基督嘅救贖在於乜嘢呢？基督嘅救贖係在於佢嚟係為交出自己嘅生命，為大眾作贖價。
亦都就係為咗愛佢自己嘅人，愛到底，使到佢哋從佢哋祖傳嘅虛妄生活之中被贖翻出嚟。所以耶穌就贖清咗我哋嘅罪，藉住佢對父嘅愛嘅服從，直至十字架上嘅死，耶穌完成咗受苦嘅僕人嘅贖罪使命。呢個僕人將人民嘅罪惡背喺自己嘅身上，而使到好多人成義。耶穌死嘅時候，佢嘅靈魂同埋肉身分開咗，咁兩者之間仲加會唔會同佢嘅天主性結合喺一齊噶？耶穌留喺墳墓嗰陣時，佢嘅天主位格繼續留喺為死亡所分開嘅靈魂同埋肉身之內。因為咁樣啊，基督死後嘅身體係冇遭受到腐朽嘅。我信他下降陰府，第三日從死者中復活。降到地獄係乜嘢意思啊？信經用耶穌降到地獄嘅講法，係宣認耶穌真實咁死咗。更加重要嘅係藉住佢為我哋嘅死，佢戰勝咗死亡同埋嗰個握有死亡權勢嘅魔鬼。咁樣講，淨係一種說法嚟啫。唔係啊，降到地獄真正要講嘅呢，係話基督喺死後，佢嘅靈魂同埋佢天主嘅位格連喺一齊，曾經降到死人嘅住所，俾嗰啲喺佢以前已經死去嘅義人打開天門。耶穌死後發生咗啲咩事呢？3日之後，主耶穌從死者之中復活咗。喺歷史係咪已經證明咗復活係一件事實嚟㗎？當然係啦，復活信仰嘅對象係一件喺歷史之中為門徒們所證實嘅事件。佢哋確實遇到咗復活嘅耶穌，但係復活亦都係一件奧妙嘅超越事件。佢構成基督嘅人性進入天主嘅榮耀呢一個奧蹟。空嘅墳墓有幾大嘅重要性啊？空墳墓構成復活嘅第一個重要記號。空墳墓同埋放喺地上面嘅殮布本身，就表示咗基督嘅身體已經因為天主嘅能力逃脫咗死亡同埋腐朽嘅束縛。呢一切都係為門徒們同埋復活者嘅相遇作咗準備。基督嘅復活係咪即係翻嚟世上嘅生命啊？唔係啊，基督嘅復活唔係翻到地上嘅生命。喺佢復活嘅身體上邊，佢已經由死亡嘅境界導入到另外一個生命，超越時間同埋空間。而佢嘅身體雖然係真實嘅、實在嘅，但係已經係光榮嘅身體啦。耶穌嘅復活為我哋亦都係好重要噶。耶穌嘅復活為救恩係有決定性嘅重要性。基督亦即係死者中嘅首生者，係我哋復活嘅根源。由而家開始，我哋嘅靈魂就會從罪惡之中復活過嚟，使到成義。以後我哋嘅身體亦都會復活起嚟㗎。我信他升了天，坐在全能天主父的右邊。耶穌復活後做咗乜嘢啊？耶穌同埋佢嘅門徒逗留咗40日，然之後就升天啦。佢升咗天包含咩嘢啊？佢嘅升天係表示咗耶穌嘅人性決定性咁樣進入咗天主嘅天上境界。佢將要從嗰一度再度降臨，但係呢個期間佢避開咗世人嘅眼目。耶穌嘅升天跟我哋有關係噶？當然有啦。耶穌基督係教會嘅頭，佢先於我哋進入父嘅光榮國度裏邊，為咗使我哋即係佢嘅肢體懷住希望生活落去，期待有一日永遠同佢喺埋一齊。生活喺天上嘅耶穌基督仲加關心我哋噶。耶穌基督一次而永遠咁樣進入天上嘅聖所，
以中保嘅身份不斷為我哋代禱，俾我哋保證要不斷派遣聖神嚟。我信他要從天降來，審判生者死者。基督嘅王國係咪已經開始咗啦？主基督已經透過教會做王，但係呢個世界嘅事物尚未完全屈服於佢。基督嘅王國喺惡勢力未發動最後嘅攻擊之前呢，係唔會出現嘅。善同埋惡嘅戰鬥要延長幾耐啊？喺世界終結同埋審判嘅日子，基督要喺光榮之中來臨，為咗完成善對惡嘅決定性勝利。但係目前喺歷史過程之中呢，善同埋惡就好似係麥子同埋柚子咁樣一起生長。最後審判嘅時候係點樣發生㗎？光榮嘅基督喺時間終結嘅時候會降臨審判生者死者，佢將會揭發人心隱密嘅意向，按照每個人嘅行為同埋佢哋有冇接受咗天主嘅愛同埋恩寵嚟到環報佢哋。第3章，聖神。我信聖神。喺聖子降生成人上邊，聖神嘅化工係點樣啊？喺時期滿盈嘅時候，聖神將以色列子民嘅一切為基督來臨所作嘅準備，都喺瑪利亞身上予以完成。經過聖神喺瑪利亞身上嘅化工，父賜俾世界厄馬奴爾，即係天主與我們同在。藉住聖神喺聖子降孕嘅時候所行嘅傅油，天主嘅兒子被祝聖為基督，就係默西亞啦。聖神喺教會生活之中已經做嘅同埋繼續做緊嘅係乜嘢呢？基督從父嘅光榮之中不斷顯發俾教友嘅聖神，係為咗建立、鼓舞並且聖化整個教會。我信聖而公教會。教會到底係乜嘢啊？教會嘅意思本來係指聚會，係天主聖言所召集嘅嗰一啲人聚喺一齊，形成天主嘅子民。佢哋得到聖體聖事之中基督身體嘅滋養，本身亦都成為基督嘅身體。教會幾時開始㗎？同埋要持續到幾耐呢？教會同時係天主計劃嘅路同埋目標，喺創造嘅時候已經有預象㗎喇。舊約係準備為耶穌基督嘅話同埋行動所建立，藉住佢救贖嘅十字架同埋復活得以實現。因聖神嘅降臨顯示為救恩嘅奧蹟。教會作為地上所有得到救贖者嘅聚會，將會喺天上嘅光榮之中得到完成。咁教會係可見㗎，抑或係不可見㗎？教會同時係可見嘅，亦都係屬靈嘅，係有階級嘅社會同埋基督嘅奧體。教會只得一個，即係由人嘅因素同埋天主嘅因素所形成嘅。呢個就係佢嘅奧秘，只有信德先至可以接受。現世教會嘅重要性係嚟自邊度呢？現世教會係救恩嘅聖事，亦即係話係跟天主共融同埋人彼此共融嘅記號同埋工具。點樣先至可以進入教會啊？藉住信德同埋洗禮可以進入教會。邊啲係教會嘅主要名稱呢？教會嘅主要名稱有3個：天主嘅子民、基督嘅身體同埋正配、聖神嘅宮殿。咁樣整個教會就會呈現喺父子同埋聖神嘅合一之中聚在一齊嘅子民啦。天主嘅子民係乜嘢意思啊？意思係話天主為自己揀選嘅人民，你們是特選的種族，皇家的司祭，聖潔的國民，屬於主的民族。教會係基督嘅身體，係乜嘢意思呢？意思係指出咗
基督同埋教會之間極其緊密嘅聯繫。死而復活嘅基督，藉住聖神同埋聖事，特別係聖體嘅行動，建立一個信者嘅團體，就好似自己嘅身體。佢自己就係教會嘅頭。所有嘅肢體不同，功用亦都唔同，但係互相聯繫。特別係同嗰一啲受苦嘅、貧窮嘅同埋受迫害嘅肢體。教會亦都係基督嘅淨配嗎？係啊，因為基督愛咗教會，將自己賜予咗俾佢，用自己嘅血洗淨咗教會，使到佢成為天主所有子女嘅多產嘅母親。教會係聖神嘅宮殿，又有咩意思呢？意思係話聖神就好似奧體嘅靈魂，係佢生命嘅根源，亦都係多中有一，亦即係話許許多多恩惠同埋神恩嘅根源啦。教會嘅基本特徵係乜嘢啊？教會嘅基本特徵係佢嘅4個屬性互相聯繫，不能拆開。而呢4個特性呢，就係教會係至一、至聖、至公，從宗徒傳下來的。點解話教會係至一㗎？因為教會只有一個主，宣認唯一嘅信仰，由唯一嘅洗禮誕生，形成唯一嘅身體，被一個聖神所滋養，懷住唯一嘅希望。呢個希望實現嘅時候，一切嘅分裂都將會被克服。咁點解話教會係至聖㗎？因為教會嘅創建者係至聖嘅天主，教會嘅淨配即係基督，將自己俾咗教會，為咗聖化佢，而聖德嘅神就使到教會有生機。雖然教會裏邊有罪人，但係佢本身係無玷同埋無瑕疵嘅。喺諸聖身上，教會嘅聖德光輝燦爛；喺瑪利亞身上，教會已經係全然聖善㗎啦。教會係至公嘅，又有咩意思啊？意思係話，教會宣講信仰嘅整體，含有並且施行全部救恩嘅方法，被派到去所有嘅民族，轉向一切嘅人，環抱各個時代。而最後呢，就係話，教會由於佢嘅本質係一個有使命傳福音嘅教會。教會係從宗徒傳下來嘅，咁有咩意義喺度啊？意義呢，就係話，教會建立喺堅固嘅基礎上邊，即係羔羊嘅12宗徒身上啦。同時亦都係話，教會唔能夠被毀滅，而且無差錯咁樣保存喺真理上邊。事實上係基督藉住伯鐸同埋其他宗徒以及佢哋嘅繼承人，即係各個時代嘅教宗同埋主教們治理住教會嘅。喺教會之外係冇救恩，即係話乜嘢啊？意思係話一切救恩均來自元首基督，佢藉住自己嘅身體教會嚟到操作。佢並唔妨礙有啲人係唔因為自己嘅過失唔認識基督嘅福音同埋佢嘅教會，但係誠實咁樣尋找天主，並且喺天主恩寵嘅影響之下，努力用行動完成藉住良心所認識嘅天主旨意。呢啲人都能夠得到永遠嘅救恩。